大家好啊！咁啊，我今日嚟到呢個中山香山新街市啦。咁呢度咧就係個後門嚟嘅。咁你即係喺前門嗰度咧就係出到嚟啦。咁啊嚟到呢度，咁啊同大家介紹一間你哋我又好中意食，你哋都應該好中意食嘅紅記鯪魚肉啊。咁啊有朋友食過啊，非常之好食啊。咁我而家咧就叫時候婆咧介紹一下。請問你咧？係，你好。你好。我咧就好中意食鯪魚肉㗎，我啲朋友都好中意食鯪魚肉啊。咁鯪魚肉咧點樣烹調為之最好咧？即係你認為係做啲咩菜式會比較好啲啊？鯪魚肉好多做法㗎，可以滾湯啊，可以煎啊，用辣椒啊，好多做法。哇！我最中意食嗰啲咩煎釀三寶啊！嗱，咁你呢度咧即係專做鯪魚肉㗎喎，你介紹一下。我都係專做鯪魚肉㗎，因為我老公做水產都做咗20幾年㗎啦。係做水產20幾年嘛，咁經驗好豐富喎。咁啊知道啲鯪魚咧係嗰啲鯪魚都係我哋自己捕㗎，自己做㗎。係咁樣知。咁點樣整㗎？我唔係好識㗎。點樣睇落去？即係我哋消費者點樣睇你為之係好食嘅咧？食落去多汁嫩清甜。多汁嫩清甜。如果係肉眼，我哋點樣分辨咧？白咯。哦，要白㗎。即係好清白㗎。係，即係如果係新鮮嘅鯪魚咧，就係比較質地會比較白啲㗎。係好彈牙純正嘅，食落去一啲都冇腥味，冇雜味㗎。係。咁樣你而家係整緊啲乜嘢啊？魚餅。鯪魚餅係嘛？哇，好好味㗎！我好中意食呢啲喎。好，等陣就有得食啦。咁你哋呢啲點樣賣法㗎？生嘅就23蚊一斤，熟嘅就25蚊一斤。生嘅又幾錢啊？23。咁如果生嘅我係攞翻屋企之後要點樣做啊？可以滾湯啊、煎啊。係。都得，好多種做法。滾湯係嘛？煎。即係揾啲生菜啊。生菜鯪魚球啊，係咪？節瓜啊。節瓜咁樣嚇，咁哇好味啊！嗰諗起都已經口水淌。咁而家呢個時間買翻去一定要雪落雪櫃啦。咁雪落邊一度好啊？係要唔要冰箱㗎？一定要放冰箱，我有冰箱。一定要放冰箱啊？一定要。冰箱冰格裏邊定咩咧？嗰啲鯪魚肉我交貨都交好多㗎，好多茶樓啊。不過而家天熱就少啲，特別天冷嘅時候打火鍋啊，好多人食。咁鯪魚咧就係我見你啲鯪魚咧真係純正鯪魚㗎喎。咁如果係同你買嗰啲鯪魚肉咧就係成個嘅，即係成包嘅，散嘅，即係唔會好似你而家咁樣一個個嘅。係，佢可以要。咁成個嘅，咩成個咧？我自己切啲瓜，切啲菜落去啊，係咁樣整係嘛？哎呀，好啊！總之朋友們如果唔識嘅，你哋多嚟呢一度問下老闆娘咧點樣搞嗱。咁我而家咧就係點樣咧？因為咧去呢一個咧係做咗好耐嘅呢個紅記鯪魚肉啊，佢做咗好耐，咁好多朋友都我哋呢度食過話係非常之新鮮啊，好食啊咁樣。咁大家經開呢個中山神灣香山新街市就過嚟呢度試下鯪魚肉啦。係，好多謝。嗱，你開放時間係幾點至幾點先？早上6點零鐘到10點，下晝3點到7、8點。係。星期一至到星期日。基本上都開工嘅嚇，咁如果有休息時間，你通知我，通知朋友圈啦。咁到呢度啊，嗱，如果呢個咧視頻大家有用咧，分享出去啦。咁亦都多謝老闆娘介紹先，多謝你，拜拜。